各位好啊，我係寶寶啊。我呢就喺上一條片呢就介紹咗肇慶廣東情3天團嘅第1日行程。好，而家我哋再睇埋第2、第3日嘅行程啦。我哋一齊出發。今日呢就係肇慶3天遊嘅第2天啦。咁我哋喺酒店度食早餐，因為呢間呢係精品酒店啦，細細間啦，所以佢早餐呢品種都唔係太多嘅。中式西式樣樣有啲，點心都有嘅。咁佢呢度呢果蒸粽都有嘅，奶啦、咖啡啦、水果同沙律都有嘅。鍾意睇我條片嘅朋友就幫我訂閱、分享同點讚啦。早餐食完之後呢，佢呢度出邊呢就有一個平台，個平台都幾靚嘅。都有好多打卡點，咁同埋我見到呢都有好多人呢喺度做緊體操㗎。嗱，食完早餐呢，我哋就去呢個叫做紫荊西堤，佢係坐落於肇慶嘅星湖西岸對面呢，其實就係七星岩，同埋呢，其實呢一度呢係越夜越精彩㗎。其實呢度最主要呢，就係佢嗰個夜市係好熱鬧㗎。夜晚咧，佢哋會有啲歌手咧喺度唱歌啦，咁啊，同埋咧，佢哋不定期咧會有啲活動噶，例如市集啊、節日啦，同埋有啲音樂會噶。嗱，我哋咧去完呢個紫荊西堤之後咧，就去呢個叫做披雲樓。披雲樓咧就係肇慶嘅一個歷史地標嚟嘅。披雲樓咧其實係已經過千年嘅歷史嚟噶，佢係宋代一個瞭望台嚟噶。因為咧佢時時有啲雲霧咧圍繞住佢咧，所以咧佢就叫做披雲樓啦。佢係古端城8景之一。而家呢座樓台咧，佢圍繞兩邊咧都有啲炮台喺度嘅，都係留翻佢以前嗰個原貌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古城樓咧，其實係仿製出嚟嘅。呢度咧就總共有3層嘅。咁而家我哋帶你哋上去睇下有啲乜嘢啦。咁佢上高咧，全部都係宋代所有嘅歷史嚟㗎。咁咧佢1樓咧就有包公出巡嗰個蠟像添。咁有佢啲檔案啦。咁2樓咧就係南明永歷帝喺肇慶嘅蠟像。咁最高嗰層咧就可以睇晒全個肇慶佢嗰個古城牆嘅內外景色。又到午飯嘅時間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食呢個叫做米農家菜。咁呢間餐廳咧，主要都係做團客㗎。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去濕湯，呢個就係九江碌鵝、粉絲蒸豬手、蒸鯇魚、鹹酸菜炒腩肉、茶油雞、茶香蝦、炒雜菜、黃金豆腐、炒時菜、炒飯、白飯、馬拉糕。因為呢間餐廳呢主要做團客呢，咁佢啲餸都叫做 OK 啦。我哋今日嘅下午茶呢，就去全國最靚嘅大學下午茶，佢就係廣東工商職業技術大學。佢嘅建築全部都係以歐洲色彩為主。所以而家咧好多旅行社咧都做咗呢個旅遊景點。因為呢間咧係民企嚟㗎，所以佢嘅學費咧每年咧大約就係33000至到39000左右。呢間大學咧一直咧都同啲好知名嘅大企業合作啦，例如華為、京東、小鵬。所以呢間學校出嚟嘅學生咧，一般咧98% 以上咧都會俾啲大企業招攬咗。呢間學校咧非常之有氣派同豪華，大家睇下先。羅馬式嘅圓拱形大堂同埋超高嘅圖書館，真係非常之有氣派啊！根據2025年嘅學生報告呢，
所有嘅學生對呢度嘅環境咧同埋提升力咧都有好高嘅評價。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度食我哋嘅下午茶啦。今晚嘅晚餐呢，就係食呢間叫做豐收酒家。咁呢度係肇慶啦。咁啊，今日嘅主菜就係果蒸粽啦。咁首先就有2隻果蒸粽。咁導遊呢，就教我哋呢，就撈爛嗰隻果蒸粽食。但我真係覺得香港嗰啲果蒸粽好食過佢哋好多咯。呢一隻呢，就係薑蔥客家雞、鹹酸菜炆鵝、椰菜花炒豬肉、鰭魚煲、椒鹽油水蝦、豉汁蒸西邊魚、炒椰菜、雜菇湯、黃金大餅。我哋今次呢個旅行團呢，咁多餐呢，最難食就係呢餐啦。佢連個黃金大餅都唔好食噶，硬骨骨嘅。呢間真係要換咗佢啊！食完晚飯呢，就夜遊七星岩啦。大家嚟欣賞下佢嘅夜景，真係幾靚噶。今日咧已經係第3日啦，我哋咧食完早餐咧就去咗呢個佛山市白泥鎮裏面嘅文創古鎮。我哋咧就首先去睇呢個叫做糧食博物館。呢間博物館咧佢前身咧係國營嘅糧食加工廠，而家咧就變咗廣東裏面咧唯一一間咧以糧食為主題嘅博物館。佢呢度咧真係展示咗糧食嘅前世今生，包括咗加工流程啦、歷史文化啦，同埋相關嘅器具。我覺得呢個博物館呢，佢嘅主要功能呢，就係收藏、展示、教育、科普同埋體驗於一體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糧食嘅前世今生全個流程，呢度呢就真係獨一無二嘅體驗啦。好，大家而家慢慢嚟睇下佢裏邊嘅珍藏啦。
嗱，而家咧睇呢度咧就叫做五仁龍舟博物館，佢個位置咧就喺糧食博物館隔離。呢個館咧有2層，但係都好細嘅，有7個展區。嗱，呢個博物館咧就展示咗疍家船嗰啲模型、比賽用嘅錦旗啦，同埋船槳，俾你深入了解到古代水運到而家現代龍舟競賽嘅變化。古代咧就叫做龍舟競渡，而家咧就叫做水上馬拉松。睇完博物館之後咧，就已經係我哋嘅午飯時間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一個最後嘅行程。我哋今次咧就係食農家菜，叫做千葉農莊。首先咧就係每人1盅鷓鴣湯，沙葛炒肉板筋，跟住咧就係臘味煲仔飯，每台咧就有2煲。呢個好味又唔會太燶，有椒好香。炒有機青瓜，紅葱頭淋走地雞，茶花菇每台有3隻，冬瓜浸魚腐，清蒸肉丸，榨菜蒸豬肉，清蒸鯇魚，鹽水青菜。3日嘅旅程就完結啦。呢個行程咧都相當豐富，但係咧俾我嘅感覺都唔係好匆忙，又唔係好攰。呢個導遊咧都要讚下佢，安排得非常之好。但係食物咧就普普通通、平平無奇啦，得一餐好難食嘅啫。不過咧，其實咧都對得住呢個團費噶啦。多謝各位收睇我嘅頻道，如果未訂閱嘅就同我訂閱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